朋友們，你們好。嗱，今期林生講嘅咧又係乜嘢？嗱，講嘅時間咧，今期較為重要，就係一個咳嗽啊。咁好多啲醫生喺度講，佢冬天嘅時間咧造成氣管敏感，氣管會收窄噶。咁於是咧，我每年到冬天嘅時間咧就會有咳噶吓。咁於是呢種咳咧，咳咗幾十年啦。咁夏天嘅時間又冇喎。咁我自己都認為係喂，呢啲係梗有啦吓。中年嘅時間吓，就係呢個天氣冷，令到氣管收縮、氣管敏感啫吓。咁老年人咪變咗老年咳咯。咁從來咧，咁第二樣嘅咳嗽咧就甲流之後啦。嗱，甲流咧之後咧個咳嗽咧又係另外一種啊。咁好多人講，佢話你呢啲嗰啲裏邊過濾性病毒未曾清啊嘛，有啲乜嘢啊嘛，食消炎要繼續消炎先得噶唔係抗生素消炎啊點啊？結果咧，無論抗生素又好，消炎又好都咳到半死。咁後尾嘅時間，裏邊嘅點樣走去搞咧？我近期嘅時間差唔多用咗30日夜晚上嚟再研究。結果喺台灣嘅時間咧，中醫協會裏邊，點解佢哋啲文獻醫學文獻通通都係一樣嘅？都好較為簡單嘅喎。咁我睇下點簡單咧吓。原來咧佢哋就係一句裏邊嘅時間記咗落去講嘅吓。佢起源喺邊度咧？起於脾喺一個人嘅時間咧，脾臟嗰度咧，裏邊嘅時間起因，存於肺。點解佢起因喺個脾，存於肺咧？咁個痰又係乜嘢咧？係咪呢個痰係一種呢個病毒咧？原來唔係啊，係一種咩代謝病代謝病咁並不係難喎。你只要點樣忌下口，或者咁戒下口。咁第二嘅時間咧調理一下咁咪得咯。原來就係又係咁簡單係羅漢果。羅漢果含有一種乜嘢？羅漢果汁跟住尾咧落咁當然有幾樣啦半達呢個大海欖咁嗰啲落我飲咁開始以為都係要即係呢個食療咁都要較為耐先可以見到功效嘅咧。原來唔係喎。第一啖飲落去嘅時間咧，個喉嚨覺得好舒服。一日之後，第二日之後咧，連喉嚨痕都冇喎。連續兩日到3日全部好晒。咁當然係咁飲多幾日，咁唔能夠講下乜嘢點呢個功效咧？證明一樣嘢，佢係代謝病，並不係裏邊有呢個過濾性病毒喺度。嗱，大家留意呢個問題啦。嗱，我而家俾大家真係望一望我自己配出嚟嘅裏邊嘅咧，就係呢個點樣？就係我講嘅咩叫咳茶啦。但係個時間咧，由於喺其他嘅時間咧，一兼搭住有個咳治療咁受到裏邊，咁所以咧嗰個老闆哥哥咧個改個名叫做咧信和草茶啦。咁話啦咁就係好簡單嘅茶，其實根本裏邊嘅時間啦羅漢果啲羅漢果呢個南杏好多人都熟悉呢一個問題噶啦咁大家就唔好介意啦，不妨真係試試入口一啖一日有效復本草茶唔同美國嗰個哥哥復翻過嚟全部血壓正常，係3個月啦啲人咁耐嘅時間試，有幾多個人嘅時間用耐心係咪得咧？係一定得，但係問題係要忌口裏邊要戒口但係佢裏邊俾你嘅時間就較為長啦。唔同草茶，唔同呢個咳茶咳茶嘅時間1日2日就見到。下期嘅林生同大家逐講逐講嘅時間就乜嘢咧？就係霉素。呢個咧個霉素咧喺人體裏邊嘅時間咧，可以逆轉人體裏邊嘅年齡嘅。大家留意啦咁呢一種叫做乜嘢？超氧化超氧化轉化酶佢呢個裏邊可以講叫乜超氧化期轉化酶咁裏邊嘅時間係將人體裏邊嘅時間嗰個霉素嚟到，因為霉素咧而家不斷咧啲生物嗰啲生物學家出嚟就研究霉素人體裏邊有成2張幾多霉素例如呢個口水嘅消化酶蛋白酶通通所有任何呢個營養都要靠霉素嚟到轉變嘅。下期同林生慢慢再講點樣將人體嘅年齡逆轉。好，朋友們好，友們好，拜拜。